大家好，我係 Dream11。近排咧好多朋友都 message 咗喎，問啦有啲咩日值好用啦而家。咁好多朋友咧就會問德卡好冇啊咁樣啊，所以今日咧我就特別介紹一下德卡嘅球板啦。咁德卡嘅球板啦，大家都知道喺市面上買到嘅最好嘅就係 Speed 90啦，10mm 啦。咁其實佢除咗呢個 Speed 90 10mm 係好嘢之外啦，咁喺市面上啦能夠買到嘅德卡球板當中咧，其實有兩種咧嘅性能咧係喺呢個 Speed 90 10mm 以上嘅喎。咁今日咧我就為大家介紹下呢兩支球板啦。第一支就係呢一支啦，呢一支咧就係一個歐洲先有得買嘅版本嚟嘅，但我見到咧有啲 shop 都攞咗嚟賣㗎啦，香港。佢就係呢個 Imperial Hinoki 2020啦。2020大家都諗到佢當年係為咗紀念奧運或者係奧運概念而推出嘅球板啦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呢支球板咧係淨係歐洲有得賣嘅啫，歐洲某一個 shop 先有得買啊，因為係佢喺德卡嗰度咧直接訂貨嘅。咁呢支球板比較貴嘅，咁佢係一支10mm 嘅球板啦。咁俾大家睇一睇佢嗰個木紋先。咁我呢支咧就係一個好深嘅木紋嘅球板啦，嗱係好深刻嘅木紋啦。咁佢面有印字嘅，喺德卡球板裏邊好少有啦，就係 Imperial Hinoki 2020啦。咁呢支球板咧喺嗰個 shop 嗰度啦，其實咧嘅量唔係太多嘅，成日都賣晒。咁近排去間 shop 嗰度咧就直頭冇得賣添，唔知佢仲會唔會有貨咧？咁我有個朋友啦，打橫板嘅。佢咧訂咗幾支嚟用，佢覺得非常之好用啊！但係咧，由於佢嘅要求啊，好似要係幾重下啦，所以咧唔係咁多貨俾佢揀嘅啫。呢支球板真係好唔錯嘅，嗱兩邊啦都係一貫佢嘅打磨出兩個眼啦。咁德卡照樣係釘嘅德卡牌啦。咁喺買到嘅德卡裏邊咧，我覺得呢支係比較推介嘅，因為佢確實咧個木嘅質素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支係其中一支，我覺得係 over 咗 Speed 90 10mm 嘅球板啦，德卡能夠買到嘅。咁遞埋一邊先。咁另外一支咧就係呢一支啦。呢一支係咩咧？呢一支咧就係呢個德卡 Hybrid 90 10.5mm 版本啦。咁 Hybrid 係咩嚟咧？其實咧喺我記得都有10年前啦，冇左右啦。佢第一次出 High Blade 咧，德卡第一次出 High Blade 啦。咁佢嘅意思咧係一個高階版本嘅90同70啦。當時 High Blade 有90同70兩隻啦。咁嗰時係紅盒嘅，我記得，因為嗰時大家如果記得啦，係嗰時德卡個盒咧係粉藍盒嘅，而佢咧就嗰個 High Blade 版本啦，就係用咗紅色盒啦。咁佢嘅產量好少當時。咁咧，我亦都係冇買到嘅，而家都有少少後悔當時點解唔買。咁俾大家睇睇支板先。嗱，呢支就係個木紋唔係深刻嗰啲啦，就係好直好密嗰啲啦。咁德卡出品一向都係好嘢嚟㗎啦。咁其實咧 Hybrid 呢支板咧，我就見到有啲特別嘅嘢啦。就係大家見到啦 ，Hybrid 呢個字啦，即係 Hybrid Speed 90啦。咁我呢支係日版嚟嘅，日版呢個字咧。就係印落去嘅喎，大家可以睇睇啦，印落去嘅。咁跟住另外一邊係 Speed 90 10mm 啦。但我見到一啲版本啦，例如台灣版本咧 ，Hybrid 呢個字咧 ，Hybrid Speed 90呢個字咧係貼紙貼落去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從呢度咧就分辨到台灣版同日本版啦。台灣版雖然貨係都唔多啦，但係咧都比較易買到嘅。而日本版嘅 Hybrid 咧，直頭係想要貨都冇啊！係呢個舊年啦，即係2021年啦，我見到咧德卡賣出嚟嘅 High Blade 咧係得4支嘅啫，唔計人哋特別 order 嗰啲啦。冇錯，係2021年，佢只不過係製造咗4支嘅啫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嘅貨非常之少嘅，所以咧真係能夠買到咧，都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運嘅事嚟㗎啦。而且價錢好貴嘅喎，我覺得我呢一支咧係挨近到4萬幾 yen 以上㗎啦。即係比平時啲 Speed 90咧係貴咗好多好多嘅。咁睇下啦，個尾牌都我記得都好似釘嗰隻嚟嘅。我記得有一輪咧啲尾牌咧唔係釘嘅，係黐上去嘅。咁照樣有 JTTA 啦。
咁係咯，嗰個成個版其實咧，如果睇清楚啲咧，佢係有小魚鱗嘅，少少有魚鱗嘅。呢支版係非常之靚啦，非常之稀有啦。咁如果想買嚟用嘅朋友咧，其實追求日本版咧，我諗就有比較困難啲啦。咁但係台灣版咧，我諗都應該係能夠買到嘅，因為台灣個代理啦，我見到咧周不時咧都會翻到貨嘅，同埋好得意喎。Daka 咧分開個代理咧分開得幾分明嘅喎，例如日本有日本嘅佢自己嘅嘢啦，咁 High-Breed 個字又唔同咗啦。咁咧台灣有台灣嘅嘢喎，台灣有 N50咁樣啦，譬如佢復刻翻 Speed 50咁嘅球板啦，但係咧其他國家又冇啦。咁中國國內啦就有佢自己獨特嘅型號啦，好多都，而且賣到好貴添，全世界賣Daka賣得最貴嘅地方咧就係中國啦。咁大家都可能見過佢支 Royal 600㗎啦，好似賣成萬幾蚊一支㗎，真係連一個金色嘅盒啦，真係完全咧同Daka咧原本個設計啊或者係感覺咧完全係兩回事嚟嘅，可能係迎合翻呢個國內嘅要求啦，嗰啲人嘅中意嘅審美眼光啦。咁呢一支就係我嗰支推介嘅 High-Breed Speed 90啦，呢一支就係另外一支Imperial 2020啦，咁呢兩支咧就係我覺得喺市面上邊咧能夠揾到咧最好嘅Daka球板啦。咁今集為大家介紹嘅Daka球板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啦，大家記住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同留言俾我啦。大家仲有啲咩日籍嘅問題想去討論嘅可以留言俾我啦。咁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